好，咁大家咧收到咧呢兩支韓國出嘅雪肌針啦，咁分別咧就會有100同埋300嘅。咁你會見到個盒上面咧會寫住咗呢度啦100同埋300嘅。咁如果通常敏感肌膚啦，就可以試一試100先，咁係溫和啲嘅。咁如果你話用咗好耐啦，都可以轉300嘅，因為效果會明顯啲啦。咁如果你話皮膚唔係特別有啲咩敏感，你可以直接用300都 OK 嘅。所以咧通常一般咧就係落妝先啦，跟住之後就洗面啦，跟住就係用通拿啦，咁之後咧就係導入啦。咁其實咧呢個導入咧只係搽落塊面度啦，咁佢都係啫喱狀嘅，咁你搽多啲都冇問題啊。咁你搽晒成塊面，咁厚啲薄啲就隨意啦。咁跟住咧，你會覺得有少少吉吉地嘅，呢個冇問題，因為所有嘅雪肌針咧都係有呢個導入嘅功效，所以會有少少吉嘅，呢個就唔係太大問題啦。咁如果你覺得真係有啲好吉嘅，你就搽少啲啦，或者你可以試下先。搽晒成塊面之後咧，我哋通常就會再搽翻自己嗰啲精華啊，跟住啲 cream 啊、lotion 啊各樣嘢嘅。咁咧就靠你自己之後嗰啲導入咧係咩護膚品啊？咁呢個就幫助你嘅。咁咧佢就會改善皮膚啦。咁其他功效咧，我就喺文字嗰度同大家講噶啦。咁亦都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，咁你就有其他嘅唔同嘅好嘅產品會介紹俾大家啦。